Hello Beauty Exchange 嘅 fans， 你哋好，我係 Aaron 郭富城。交俾個天咯。工作拍緊新嘅電影《永不消逝的電波》，我裏邊係做一個情報員。呢部電影應該都會拍到係3月底4月度啦。今年嘅聖誕節我將會係拍緊戲啦。有啲咩禮物啊？如果能夠可以多啲時間休息就係禮物啦。譬如冬天可以送一啲護膚用品啦，因為比較乾燥啲啦。有時我哋男仔即係會覺得冬天嘅時間裏邊，我哋可能為係搽啲面霜啊咁，但係乾嘅感覺容易最大嘅反而係喺我哋嘅手上。譬如我哋有時譬如去完洗手間，我哋洗完手啊，其實都好乾嘅手，會發覺其實就應該就係搽翻啲護膚嘅下潤手霜。我哋用一雙手去工作嘅，咁如果你手經常可以保護到係潤啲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個人就會感覺上係潤啲嘅。如果你隻手乾爭爭咁，你覺得成身都唔舒服啦。